而家介紹幾隻新嘅產品。第一隻咧就係呢隻平板，係鍍格嘅平板。呢隻型號咧係叫 T36，同埋呢個牌子咧，佢最主要都係做國外嘅，都係做埋嗰啲國際版啊。佢個內存咧係32G 加埋256G，佢個速度都係非常之快嘅，係非常之流暢嘅。你用呢個打機係都係冇問題嘅，係。然後咧，我哋睇埋呢邊，佢個速度都係非常之靚嘅，都係非常之快嘅。同埋咧，佢係國際版嘅，佢用到呢啲Google Play 啊、YouTube 啊，都係可以用到嘅。同埋咧，我哋睇下佢入邊嗰啲系統，係呢個平板名稱係 T36，同埋呢隻咧，佢有一個好嘢就係可以插到2張 SIM 卡，同埋咧佢呢隻係安卓15系統啊，安卓15都係非常之新㗎啦，係，同埋佢都可以做到投射係嗰啲電視機啊，都係可以嘅，同埋仲可以都係有一個分屏模式。分屏模式咧，你就可以一邊喺嗰度睇 YouTube 啊，一邊喺嗰度做嗰啲文件文書都得嘅，係。然後咧，你同我哋買呢個平板嘅話，我哋仲會送埋一個獨家嘅會員 APP 俾到大家。係呢個會員咧，佢就可以睇埋你嗰啲電影啊、劇集啊，同埋可以睇埋 D 加啊、N 加啊，都係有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個仲可以睇埋嗰啲電視直播啊、足球啊、粵語足球都係可以嘅。我哋呢個軟件咧都係非常之好、非常之穩定嘅。我哋都係買呢個平板，我都會免費送俾大家。仲有咧，你買呢個平板，我哋仲會幫你貼好嗰啲芒貼啊，送埋嗰個套啊，仲有送埋一隻手寫筆，係，手寫筆就係呢隻，同埋滑鼠鍵盤係都係有送埋俾到大家㗎。呢隻咧，我哋俾到大家係1200蚊，1200蚊咧係包埋我哋送埋大家一個獨家嘅會員 APP， 係嗰個咧就可以睇埋嗰啲電影劇集、電視直播、廣東話嘅波都可以睇埋，同埋 D 加 M 加都係可以睇埋㗎。佢係一個 APP 包埋所有嘢都可以睇到嘅。下邊咧就向大家介紹第二隻產品，呢隻咧就係聯想嘅投影機，係非常之細嘅，係，同埋佢係有埋6000毫安嘅大電池。如果你出門帶呢隻咧，就可以睇埋2-3個鐘嘅，睇電影睇電視都係冇問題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呢個鏡頭咧就係正口嘅 DLP 嘅鏡頭。然後咧呢隻係充電式嘅，佢係 Type-C 充電口，係，同埋咧你都可以連埋嗰啲 HDMI 線都得㗎，或者你 U 盤入面有嗰啲視頻啊，都係可以睇到嘅。仲有呢邊咧，仲有嗰啲開關啊、上下啊、加減聲音啊，同埋有呢粒掣咧就係可以自動對焦。或者你掂呢個都可以對焦，同埋佢入邊咧仲有送埋呢支支架，呢支架咧就可以咁用嘅，可以咁樣拎住嘅，係，佢打開就咁樣，你去自己擺嗰啲角度啊，你中意點樣擺都可以㗎。佢個360咁樣擺嘅，係，你就可以自己擺到你啱嘅位置。佢個盒都係有寫㗎，係聯想呢個正牌嘅，係投影機。然後咧係 T200，同埋呢度都有啦，聯想個 logo，係。
同埋佢都有寫埋㗎啦。大電池係6000毫安㗎，自動對焦、梯形校正同埋手機投屏，無論你係安卓機啊或者係蘋果機啊，都係可以用到嘅。同埋咧，佢都有寫埋呢個產品咧，佢重量先362克，係非常之輕便嘅。你出去旅行啦，都可以攞埋呢隻出去用㗎。下邊咧我就熄埋燈，試埋俾大家睇下嗰個熄燈之後嘅效果。而家就係熄燈嘅效果啦。入邊都要幫你裝晒嗰啲 app 㗎啦，都係有呢啲 N 加 D 加啊，都係有㗎。同埋佢都係國際版，你攞去邊度都可以睇到㗎啦。仲有咧，我哋會送埋嗰啲開心嗰啲 app 俾到大家，可以睇 N 加 D 加啊，同埋 KTV 呢啲都係有㗎啦。咁大家都睇到效果啦。呢隻咧我就俾到大家係呢個價錢，同埋佢入邊都有配埋呢啲遙控啊，呢隻支架啊都係有配埋㗎，同埋叉電器啊，佢入邊都係配埋㗎。呢隻就係聯想超級迷你嘅投影機，非常之大運㗎。大家如果鍾意嘅話，都可以過嚟試下嘅。下邊咧就向大家介紹幾隻耳機，呢幾隻耳機咧即係華強北最強嘅悅府耳機，有埋呢個最新型號嘅8代嘅悅府1563E，呢隻咧不管佢嗰個音質啊或者降噪啊都係非常之好。呢隻咧佢就係有帶埋個硅膠嘅，佢無論係降噪啊、通話啊都係非常之靚㗎。仲有咧佢係有一拖二呢個功能，就係譬如話你有2部手機啊，或者你有一台平板啊，或者係電腦啊，佢都可以用到嘅。就係2部設備可以連埋一隻手機，你邊部機出聲咧，佢就自己幫你切換到邊部手機出聲，佢個續航時間咧都係非常之強嘅，可以用到7至8個鐘。然後咧呢個耳機咧用埋個電池嘅話，你仲可以擺喺入邊，仲可以幫你耳機插多3次電。呢隻咧就係有個入耳式嘅，仲有咧佢又有一隻係唔係入耳式嘅1563E都係喺度嘅。呢隻咧就非常之細啲咧，就適合嗰啲女生用啊，或者係嗰啲小朋友用啊，都係非常之啱㗎。呢隻咧佢都係有頭先嗰隻 Polo 3嘅嗰啲功能都係有嘅，一拖二啊、降噪啊、通話啊都係非常之靚㗎。佢都係可以插埋幫你耳機同時插埋3次電。然後咧呢隻悅府嘅8代 Polo 3咧，佢係呢個價錢，7代咧呢個悅府咧，佢就係呢個價錢，俾到都係非常之大運嘅價錢啦。下邊咧就向大家推薦呢隻咧，就係悅府嘅1571AM，呢隻咧就係華強北最靚最頂配嘅呢隻耳機。呢隻咧比前邊2隻咧，佢就多咗一個一拖3功能，就係同時可以用到3部手機。同埋呢隻咧佢有個空間音頻嗰啲功能都係有嘅。仲有多一個功能係對話感知，呢款降噪各方面都係比前邊2隻咧都係強好多，同埋佢個音質都係非常靚好多㗎。仲有佢係搭配咗一個 AI 嘅自適應功能，就係可以幫你切換成通透模式啊，或者降噪。如果大家同我哋買呢隻耳機嘅話，我就會送埋一個永久免費嘅翻譯軟件俾到大家。呢個軟件咧，佢就可以翻譯159個國家嘅語言。無論你講係粵語啊，或者係普通話啊，或者英文啊、日文啊、韓語啊，都係冇問題㗎。同埋佢翻譯嘅速度都係非常之快，只要你手機有網絡，佢就即刻可以幫你翻譯到。無論你出國啊，
同埋商務溝通啊，佢都可以非常之快嘅精準地幫你翻譯到，係呢隻咧我哋俾到大家係呢個價錢，係呢個價錢，係佢就有送埋嗰個翻譯軟件俾到大家，係如果大家有中意嘅話，就可以嚟到我鋪頭試下，音質啊、供臭啊都可以試㗎。如果大家有嗰啲瓶嘅，我哋都係有嘅，就係呢啲，係呢啲就你如果冇咩要求嘅話，就可以用呢啲平時無論你打電話啊或者係聽歌啊都係冇問題嘅，係都係有最新嘅8代嘅 Polo 3同埋7代嘅 Air4同埋6代嘅 Polo 2都係有嘅，呢啲咧價錢就係平啲嘅，係。如果大家有中意嘅話，都可以嚟到我鋪頭試下對比一下。下邊咧就向大家介紹呢隻手機嘅優款，呢隻係4+1啊。佢可以用到蘋果 Lightning 嘅，同埋 Type-C 嘅 USB 同埋之前嗰啲舊款嘅 Micro，佢就可以用安卓手機啊，或者係蘋果手機啊，嗰啲電腦啊同埋平板電腦都係可以用到嘅。佢個速度都係非常之快嘅，佢係3.0嘅速度，係，同埋咧佢個容量都係有埋256G 啊、512G 啊、1TB 同埋2TB 都係有嘅，佢就可以直接插埋你個手機，去儲存你嗰啲相片啊、音樂啊同埋視頻文件啊都係可以做到嘅。如果你有安卓手機嘅話，你就可以直接插翻上去就可以用到。如果係蘋果手機咧，你就需要 download 呢個 Apps 都係可以用到嘅，係。如果你用呢部機咧，你去儲存你嗰啲相片啦，你就可以擺喺第二部手機上邊睇埋嗰啲相片，係同埋嗰啲視頻都係得嘅。大家而家嗰啲手機咧都係非常中意影嗰啲相片啦，好多人嗰啲內存都係唔夠用㗎啦。你都可以買呢隻4+1嘅手機 U 盤去儲存你嗰啲相片，然後咧把嗰啲相片係擺翻嗰啲電腦都係得㗎。佢入邊咧就係咁樣嘅，佢就呢邊係去 Type-C 口，呢邊係 USB 咧你插開，就係呢邊係蘋果個 Lightning，呢邊就係舊式嗰啲 Micro， 係呢隻都可以咁樣擺嘅，係。然後咧我就同大家介紹呢個價錢啊，256G 我哋佢俾到大家係呢個價錢係100蚊，係512G嘅話佢俾到大家係呢個價錢120蚊，係1TB 我就佢俾到大家係呢個價錢140蚊，2TB 嘅話佢就係呢個價錢俾到大家，係。如果大家有咩中意嘅話，都可以到我鋪頭嚟試下睇下玩下都可以嘅。